我哋而家會做一個腹式呼吸嘅練習。首先坐喺張凳上邊，我哋坐半張凳，腰背挺直，可以嘗試下用我哋嘅右手輕輕掂住我哋嘅肚仔喺肚臍下方，左手輕輕按住我哋嘅心口。慢慢我哋先嚟呼晒啖氣，感覺個肚仔係縮入去嘅。吸氣嘅時候，肚煲脹起。呼氣收肚，吸氣肚脹，呼氣收肚。好，而家雙手輕輕放返喺我哋大髀上邊，跟住我哋會做一個延長呼吸法，都係需要用腹式呼吸嘅，會吸氣4秒。跟住閉氣8秒，閉氣嘅時候只係唔吸唔呼，一個靜止嘅狀態。跟住完成咗閉氣之後，再嚟呼氣8秒。好，現在開始吸2、3、4，閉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呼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呢個呼吸練習我哋會做5次嘅。我哋先坐喺張凳度，坐到四平八穩，一個基本嘅坐姿，凳保持係坐一半就可以㗎喇。保持腰背挺直，拉長個背脊向上延伸。頭頂好似有條線拉長你向上咁樣。咁我哋餘下落嚟幾個動作都會係由呢個基本坐姿嚟再轉落去嘅。手放鬆擺喺大髀上邊，保持腰背挺直，拉長心口，吸啖氣，呼氣，心口唔喐，淨係將個頭轉去你嘅右手邊方向。吸氣返嚟中間，呼氣。擰過去你左邊，再嚟吸氣返中間，呼氣再次去右邊。今次試下可以將個下巴拉低去揾你鎖骨。吸氣慢慢返嚟中間，呼氣去左邊，跟住將個下巴拉低揾你左邊嘅鎖骨。再嚟多次，吸氣返嚟中間。而家我哋將頭輕輕打側去我哋右邊，右手兜過個頭上方摸住我哋左邊耳仔，左手輕輕斜斜地指開出去，拉長背脊吸啖氣，呼氣慢慢將個頭輕輕打側去我哋嘅右邊，好似右邊嘅耳仔想掂落去右邊膊頭咁樣，但係左邊膊頭保持向下沉低。感受下而家我哋左邊頸側嘅伸展。3、2、1，好，用右手輕輕將個頭托返嚟中間。好，呼氣放鬆，轉另一邊啦。我哋將個頭輕輕打側去左邊，左手繞個頭上方摸住我哋右邊嘅耳仔，右手斜斜地指開去45度，吸啖氣拉返直我哋個脊椎，呼氣慢慢將個頭沉低去我哋左邊，停留喺度，自然嘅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用左手輕輕掂住個頭，慢慢咁俾佢返嚟中間。好，呼氣放鬆。而家我哋將雙腳合埋，大髀膝頭哥腳掌拍埋。先嚟將我哋嘅右手手背嘅位置擺喺我哋左邊嘅膝頭哥大髀外側。吸氣舉高你嘅左手喺你耳仔旁邊，呼氣嘅時候轉腰去我哋嘅左手邊，跟住左手捉住你凳後方嘅一個位置，
再嚟吸啖氣，拉長個背脊，呼氣，慢慢將個心口轉多少少去我哋嘅左邊，保持咧 pat pat 要坐穩，大髀夾埋，手可以用少少力頂住你隻腳，讓佢唔好喐動啊！慢慢吸氣，轉翻嚟前方先，呼氣，將手放翻鬆。而家我哋做埋另一邊啦，將我哋嘅左手手背擺喺我哋右邊大髀外側。坐直個人，吸氣舉高你嘅右手，呼氣轉腰去右邊方向，將你嘅右手去捉住你凳後方一個可以掂到實淨嘅位置，跟住拉長心口吸啖氣，呼氣夾住我哋嘅大髀，慢慢一路將我哋嘅腰峰扭向我哋嘅右邊方向，喺度保持我哋自然嘅呼吸。再嚟拉長個背脊向上延伸，呼氣再轉多少少，擰向我哋嘅右邊方向，感受下我哋成個脊椎拉長延伸扭轉嘅感覺。好，慢慢吸氣，頭擰返嚟前方先。好，呼氣，將個手放鬆，雙手擺返喺大髀上邊。我哋將雙腳咧打開，同你盤骨咁闊。跟住左腳踩穩，右腳伸直向前，腳踭掂地嘅，我哋盡量保持我哋成隻右腳咧都要係伸直，跟住腳掌向出啦，腳趾向天花勾起，雙手搭住，兩隻手搭埋，中指對住中指，吸啖氣拉長個背脊，呼氣慢慢將個盤骨向前接，伸直隻手臂向前。跟住將手可以放喺你個腳掌嗰度，或者兩隻手捉住個腳，又或者捉住個腳腕。總言之，係保持你隻腳係伸直嘅，勾起個腳掌，吸啖氣，拉長心口向前方望，呼氣，慢慢將個人向前彎。喺度可以感受下我哋後腿嘅腳跟嘅拉伸。繼續保持腳掌勾起，再嚟吸啖氣，拉長我哋嘅脊椎，呼氣，再慢慢將個人向前接低，但係仍然保持大髀伸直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吸氣上返嚟，好，放鬆。跟住收返隻右腳入嚟，咁我哋做左邊咯，踩穩我哋隻右腳，跟住左腳伸向前啦，左腳嘅大髀係要伸直嘅，腳踭掂住地下，腳掌勾起，又係啦，將雙手伸直向前，左手搭住右手嘅手背啦，拉長心口吸啖氣，呼氣，手臂有人向前拉住你，好似感覺有人掹住你向前嘅，將你成個脊椎向前延伸。保持一個背部係伸直嘅，慢慢呼氣，手可以掂住我哋嘅腳掌，又或者可能捉住我哋嘅腳腕或者小腿都得。保持心口打開，吸啖氣，呼氣，慢慢將個人向前彎腰接低，保持我哋後腳係要伸直，感受下而家我哋左邊大髀後邊嘅伸展。再嚟吸啖氣，拉長個背脊。呼氣，再次將個人接低，停低喺度，自然嘅呼吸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吸氣，慢慢上返嚟，好，收返我哋隻左腳入嚟，手放鬆擺喺大髀上邊。我哋挺直我哋嘅腰背，膊頭放鬆，唔需要繃緊咗我哋嘅膊頭。跟住用手指按住我哋嘅耳骨位置，好似聽唔到出邊嘅聲音就可以啦。膊頭放鬆沉低，手踭少少微微向外打開。吸氣，呼氣嘅時候，好似蜜蜂嘅聲音咁樣，發出一啲嘅聲音。再嚟吸氣，呼氣，
而家我哋會進入我哋嘅大休息，我哋可以坐晒我哋張凳啦，將我哋背部輕輕有嘢挨綁住嘅，腳放鬆，腳趾放鬆，腳腕放鬆，跟住手可以擺喺大髀上方，手掌心向天，將個膊頭向下沉低，可以嘅話合埋我哋嘅眼睛，將我哋嘅眉心放鬆，牙骹放鬆，頸、膊頭放鬆，慢慢將我哋嘅身體重量交晒俾張凳，自己好似好輕、好舒服咁停留喺度做一個休息。好，今日已經完成咗我哋今日呢套練習啦，多謝大家參與。